我係會所同事 Lona， 我係 Winnie。咦，Cup 1周年喎，有咩搞作啊？咁我哋今日就趁住呢個開心果熱潮未過去，咁今日就整翻個開心果巴斯嘅芝士蛋糕啦。材料有忌廉芝士250g、開心果醬100g、糖70g、蛋2隻、淡忌廉200g、檸檬汁2茶匙、低筋麵粉6g。我哋先將 cream cheese 提早拎出嚟，喺室溫大概擺半個鐘，等佢放腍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加開心果醬，將兩樣嘢撈勻。跟住我哋可以加糖落去打勻佢。之後就分次加入2隻雞蛋撈勻佢。然後就可以落淡忌廉撈勻。跟住我哋將低筋麵粉過篩加入去撈勻。最後加檸檬汁，輕輕撈勻。下一步，我哋將麵糊倒入模，然後可以輕輕搖一搖。然後我哋用230度預熱焗爐大概10分鐘左右。跟住蛋糕就可以入焗爐，用230度焗大概23至25分鐘。出爐之後，記得要將蛋糕攤凍咗先，再將蛋糕擺入雪櫃雪大概6個鐘以上。哇，個蛋糕好好味啊！做法又易整，大家不妨去屋企試下。下次見，拜拜。